德寶怡高咧算係而家新房咧好熱門嘅一個盤啦，但係今日咧幫大家揾到一套2樓，然後帶一個大露台嘅2房俾到你，執得仲好靚添。先嚟欣賞一下咧我哋小區嘅園林，因為點解會帶大家睇園林呢？因為我覺得德寶怡高嘅園林咧確確實實喺中山係好少有嘅。如果你考慮翻嚟度假啦，或者係長住一段時間，再選擇要唔要買響德寶怡高，甚至乎係你前排響呢度睇咗房，但係你未做好決定啦，都可以嚟睇。真係㗎，陽光打入嚟嘅話呢，我覺得呢個小區個園林個景緻呢，係真係稱得上2個字，就係好精緻。因為點解精緻呢？嗱，你睇下我哋呢度啲樹木嚇，首先呢係有層次感嘅。咁當然啦，而家你睇身呢，我覺得啦嚇，同花園啊嗰啲比呢係好。即係會比較難比，但係作為一個小區嘅園林嘅話呢，有呢一種老樹根嘅樹啦，再加上我哋而家見到嘅大理石鋪面嘅面積咧係好多嘅。嗱，成個小區嘅大理石鋪面咧要達到60%以上嚇，即係咁佢嗰個打理問題啦，同埋個蚊蟲問題咧係可以好好咁樣咧減少到。咁而家嘅話咧，我哋去睇嗰個區咧係屬於我哋德寶怡高嘅一個寶區嚇，寶區咧。喺我哋22年嗰陣咧已經收樓㗎啦，咁業主咧後期係裝修好咧，自住又好啦，自己出租又好啦，佢都方便嘅。咁然後咧而家咧佢冇諗住自己住啦，就攞出嚟出租。咁行翻呢條路啊，點解會帶大家行咧？除咗我覺得呢度真係好靚之外咧，確確實實嚇怡區同寶區嘅話咧係有區別嘅。寶區咧出邊唔會有咁多街鋪，唔會話咁旺，但係咧你打的嘅話咧係冇問題嘅。其實中山嘅話咧，可能你市區內活動嘅話咧，10蚊左右嚇，咁都可以即係話5公里範圍移動嘅。就門口咧都係有好多餐廳嘅。咁一陣咧就由我哋拍檔花姐幫大家呈獻。大家好啊，我係花花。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喺寶區嘅樓下，咁我身後嘅位置咧就已經係有現成開咗嘅餐廳㗎啦，係其中一間咧係中山本地特色菜嘅餐廳。同埋前面呢一間係黃鴿餐廳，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㗎啦。有紅燒乳鴿啦，同埋鴿煲啦，都好好味㗎。嗱，而家我哋樓下嘅業態呢，啲鋪頭呢都開到七七八八㗎啦。西門即係怡區嘅西門嗰邊呢，都有真情飯店啦，各種餐廳呢、麵包店呢都已經開咗㗎啦。而家我哋入去小區睇下我哋小區嘅園林。我哋而家嚟到小區嘅位置啦，就係寶區嘅園林。我哋而家鏡頭睇下園林。鏡頭而家嚟到嘅位置呢，就係我哋嘅泳池啦，係小區嘅配套嚟㗎。硬件咧已經執好啦。嗱，老老實實咧，呢間屋咧其實咧真係俾咗本錢去搞嘅。嗱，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中西廚，然後咧再加上2間房咧都執得好骨子。呢一個咧係通往我哋一個露台嘅一個口，但係咧業主咧因為佢而家未諗好嚇，我哋呢一個露台咧要點用，所以咧佢係冇打開嘅。不過咧作為一套咧德寶怡高我哋一個寶區要用，即係話96方嘅話咧，呢一套其實係真係可以好好咁樣體驗一下我哋呢度一個度假風嘅 feel 嘅一個樓。嗱，點解頭先講硬件咧已經搞掂咧？嗱，呢啲咧老實講好 colourful。各種塑料花，然後咧，我哋而家見到牆面上面嘅呢啲畫，再到咧我哋呢啲好顏色繽紛嘅佈置嘅話咧，呢個完完全全咧係業主個人嘅審美嘅。咁佢亦都本身係準備咗咧，久唔久咧，或者係話自己會考慮喺呢度住咁樣，然後佈置成咁樣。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切一大半咧，完全冇問題，放喺櫃嗰度都冇問題。呢一套2樓嚇，我哋寶區咧其實係好通風嘅。而家喺2樓咧，感受到完全係有風嘅入到間屋咁樣。然後我哋再睇下出邊出邊呢度咧，其實真係可以睇到好多綠色嘅。我唔知道咧，大家咧就係話對園林景觀嘅感覺係點樣？但係作為呢一套咁靚嘅園景房咧，完完全全係冇問題嘅。咁咧租屋咧，我哋有一個情況下，唔中意嘅嘢咧，你執一執再放上自己中意嘅嘢就 OK 啦。而家咧去睇下佢呢個2房2衛咧，改成2房1衛究竟係點樣？嗱，你睇下按摩椅都俾你哋準備咗其實細節咧都係有㗎，所有嘅家私家電其實係好齊全嘅。
兩房咧，其實之前嘅話咧，好多人咧都會變成兩房一衛嘅，但係呢一套老老實實業主咧真係好想多一個衛生間，所以咧呢一套呢一個衛生間其實佢都係做咗嘅，會係有啲細嚇。我哋而家咧0.5嘅鏡頭嘅話咧，睇起身都唔會覺得太大，但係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而家你見到咧櫃啦，然後再到佢呢個榻榻米啦，然後都係有好多儲物嘅空間嘅咁樣業主真係好有童真呢啲好 Q 嘅漫畫咧，其實咧可以喺呢一間屋咧隨處可見，但係嘅話咧真係俾自己圓咗一個小朋細個嗰陣嘅夢咯，咁樣整一間咧咁有童趣嘅屋喺度。嗱，而家你見到咧，我對面呢度咧個衛生間其實係會大好多嘅，連接翻頭先嗰個陽台嗰個位置嚇。咁呢個嗰個工位咧，其實嘅話就唔會有好逼仄嘅感覺咯。但係你而家嚟到呢個房間咧，老老實實吐槽一下。做咗 L 型嘅櫃，嗱而家其實已經冇位置去轉身㗎啦，但係佢嗰啲家私嘅話咧配得係稍大一啲咁如果你哋唔中意頭先佢配嘅嗰啲嘢，咁塞翻響呢一間房嘅櫃入邊，其實都不失為係一種好好嘅改造。呢一間屋20萬裝修一定有業主咧只不過係諗住偶然咧過嚟住，咁然後咧佈置一個自己細個嗰陣嘅一個即係話細個嗰陣嘅夢咯，圓自己一個心願咁樣咯。但係如果佢可以俾你作為中山呢邊嘅話咧，過嚟度假，過嚟先住體驗中山生活嘅話咧，我覺得呢一間屋嘅話，佢嘅品質完完全全係可以對得住佢嘅價錢嘅。歡迎你留言區，我哋互動過嚟睇房，揾我睇房，揾花姐睇房。